Hello，大家好。咁我係阿峰啦，係使命藍圖八個故事，即係空間同埋故事嘅呢個 crossover 嘅其中一個作者。咁有幸參與呢本書咧，完完全全因為阿 Ben 嘅，因為冇阿 Ben 邀請咧，我基本上係冇機會去了解咁多香港嘅教會同埋空間，同埋咁多優秀嘅人去希望以一個基督徒嘅身份，但係喺一個社會上面做唔同嘅事情。咁咧，我哋嗰個對答方式咧都係傾下偈咁樣嘅，因為每次同阿 Ben 傾嘅咧，佢都有少少似一個寶藏庫，每次傾咧都會有啲新嘅得着，同埋因為佢自己長時間都喺教會圈度同唔同嘅人去溝通啊，所以佢嘅資訊嘅流量咧，會令到我哋呢啲成日病埋嘅人咧，會對於現時香港基督教界發生嘅事情咧，會有啲新嘅睇法同埋體會。所以咧我哋都俾掌聲阿 Ben 先，係啦，多謝阿 Ben 去今日同我傾偈啦。咁我想問阿 Ben 第一個問題就係係乜嘢時刻你覺得喺兩本書啊都已經得晒獎啦，都似乎連基督教界奧斯卡都攞埋嘅情況底下，你都覺得唔係喎，我想再繼續去書寫，繼續去為到呢個城市度有更加多嘅創作，係咩緣故導致到你會去 publish 呢本書咧？Hello，係大家好。咁我其實係一個建築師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我之前寫嗰啲書咧，就係用一個即係硬件嘅角度去寫嘅，即係一個又係將使命擺落個空間裏邊。咁呢個就係我第一本就叫使命空間啦，即係嗰個理論就叫使命空間啦。咁而第二本咧，Unblock 19咧，其實係即係我見到即係疫情咧，其實產生咗好多新嘅模式走咗出嚟，即係聚會嘅模式或者空間嘅模式。咁所以第二本咧，其實就係講緊有19個唔同嘅模式咧，就係即係一啲教會啊或者一啲 community 走咗出嚟。咁所以其實咧之前講嗰啲咧都係more係喺硬件嗰方面。咁而呢一本咧使命藍圖咧，其實我係想講多啲個軟件嘅因為有咗個硬件，即係好似好多教會咧，其實整咗個即係個場地出嚟啦，或者嗰個空間出嚟啦，其實都好需要嗰個軟件去配合嘅，或者嗰啲人係需要即係做到嘢嘅，或者 come alive 到嘅。如果唔係咧，個空間其實都冇乜用。喺同你一齊去合作呢本書嘅過程當中咧，我體會都幾深嘅，因為見到有好多教會可能佢已經叫幾潮㗎啦，變成個 coffee shop 或者幾潮㗎啦，轉咗少少嗰個應用嘅方法，但係咧都有少少似嗰個羣體咧，都未因為個硬件嘅改變而好快變到個改變喎。你其實係點樣睇香港而家有嘅呢個咁嘅情況㗎？其實都有少少失望嘅，因為疫情其實幫我哋好多教會都覺得要改變啦，或者要做啲嘢啦，因為好似即係所有嘢都唔係好 work 啦，或者係即係開始走下坡啦，即係或者人數又少咗啦，或者啲人又唔翻嚟啦。咁所以其實疫情係幫我哋教會覺得我哋都需要轉型轉變。咁但係咧就有啲就轉咗個硬件，但係啲軟件就轉唔到。咁變咗即係啲人嗰個或者個文化或者佢哋嗰個即係喺個使命上邊咧都未轉到出嚟。咁變咗咧就整得好靚，都好似唔係好用得到咯，或者係成件事推動唔到咯。咁呢個係普遍即係我見到嘅現象咯。咁如果係講緊呢類型嘅合作咧，你覺得係應該要雙劍合璧啊，定係教會做個牽頭嘅角色咧？因為喺呢本書入邊嘅一啲訪問對象啦，佢可能係開餐廳，可能係開一啲 co-working 嘅 space， 可能係一個展覽空間，亦都有啲咧係喺講緊喺教會入面一個真實嘅改變。你覺得佢係兩軌並行啊，定係有一方面帶住另一方面咁樣㗎？係啊，其實我係想講，其實係有教會裏邊其實都有唔少嘅資源咧，係需要釋放出嚟嘅。即係首先就係我講嘅硬件，which is 個空間啦，個空間
硬件係需要開放啦、釋放啦，等佢用得好啲啦，咁出邊個社區嘅人可以用啦、去參與啦，咁呢個係空間嘅嗰方面啦。咁譬如金錢資源咧，亦都係即係大家可能都知道，教會一般嘅金錢都係收咗好多奉獻翻嚟，擺晒喺銀行或者長期係擺一個即係唔係好流動嘅一個地方啦。咁咧就擺10年、20年，或者係一啲礦堂基金啊，即係裝修啊、直堂基金啊。咁金錢都唔係好流動啦。咁再加埋啲人力啦，人力嘅資源都係見到好多教會嘅人其實嚟嚟去去都用唔到佢哋嘅恩賜嘅，即係喺教會裏邊其實係淨係搬下台、搬下凳啊，叻啲嗰啲就帶敬拜啊，或者帶查經啊，咁就基本上都係用到咁多嘅啫，就好難話即係將佢哋譬如藝術啊，或者一啲活動啊，又或者佢哋嘅專業嘅知識啊，即係都好難攞到出嚟，或者喺教會裏邊運用得到，而可以發揮得到。咁所以其實裏邊講嗰啲故事就或者你可以即刻下啦，就好啊，都係要佢哋釋放嘅其實。因為咧呢個都係喺做個書名嘅時候，大家都傾咗好耐啊，即係嗰個關於使命藍圖。因為咧喺一開始個本心個初衷嗰度啦，Ben 咧佢俾咗一個都幾難嘅挑戰成個團隊啊，就係講關於究竟一個信徒有啲咩係你嘅呼召、你嘅召命，你其實活着是為了些什麼咧？有冇啲咩係你做嘅咧？係你唯一去做嘅咧？係你獨一去做嘅咧？呢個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你嗰個關於我見到你對無論係年青人，甚至係冇咁年青嘅人啦，咁你都會抱住我，喂唔係喎，你可以活得不一樣嘅喎。你嗰陣時個心態係點嘅？其實我覺得其實呢幾年咧，其實我都喺出邊即係職場比較多啦，咁我都接觸好多即係好有理想或者好多諗頭嘅一啲年青人啦，即係好似阿峰咁啦，又或者一啲比佢更加年輕嘅，即係一啲廿我哋有神秘嘉賓，或者幾神秘嘉賓歲啊、30歲啊，係嘛？即係其實有好多都係好多抱負，好即係好想將自己識得嘅嘢，或者自己嘅一啲夢想可以實現到出嚟，係咪？即係你都係啦 ，Amy 咧。咁其實即係我哋都即係神都俾咗好多恩賜，或者好多即係禮物，即係 gifts 俾到我哋。咁我哋點樣係能夠喺教會咯，係咪喺教會度發揮得唔得咧？又或者喺教會唔得嘅，我哋喺職場或者我哋點樣尋找到我哋嘅召命咧？即係其實我哋即係無論去到咩年紀，其實都係喺個即係 searching 嘅一個即係召命、尋找召命嘅，即係喺唔同嘅階段裏邊啊嘛。咁所以其實我都覺得我哋要幫佢哋，即係釋放到呢啲咁嘅召命出嚟嘅。呢個我其實一開始對於教會釋放資源咧，我係不敢抱予厚望嘅，因為我覺得教會釋放資源就只會俾某一啲教會中意嘅人嘅啫。教會唔中意嗰啲人咧，佢未必會釋放資源。點解我咁有呢個咁？因為我屬於唔太受歡迎嘅嗰批啦。咁但係咧喺睇你嘅作品入邊咧，我同埋喺訪問唔同嘅人嘅階段咧，發現其實如果教會願意去行出第一步，佢未必係包晒你生仔嘅，但係可能佢同你傾下我哋呢度會唔會做一個麵包工場？我哋會唔會做一啲麵包事工？有陣時個結果未必係到最後都係麵包事工嘅，但係可能佢會變得有啲不一樣。點解我咁講呢？因為呢本書入邊其中一個訪問嘅對象呢，佢係到最後係做咗一個展覽同埋 co-working 嘅空間，咁喺銅鑼灣咯。咁佢自己間教會本來呢條件好好嘅，得一樣嘢條件唔好嘅啫，就係個地理條件非常之唔好。咁喺鴨脷洲咧，你去到咧，你都瞓着㗎啦，已經可以。咁咧，但係咧，我一路見到嗰個位置就係、是，如果冇教會有少少係俾一個概念佢嘅，就係、是，咦，其實教會可以俾你試一啲嘢喎。佢冇嗰個將佢個想像力打開咗咧，可能呢個年青人咧到最後又唔會開咗個咁成功嘅空間喎。你點睇咧？你認唔認為教會有陣時開放個空間未必係去到終點？
但係可能對某啲人嚟講係一個創業，又或者喺社會上揾一個定位嘅一個啟蒙喎。你會唔會都有呢個諗法咧？係啊，我覺得當然係啦，因為其實我哋訪問咗8個即係所謂年輕人啦，咁其實有7個都唔係喺教會裏邊做嘅，即係得1個係真係仲係喺教會裏邊即係發展緊一啲嘢嘅，但係其餘嗰7個咧都係走出嚟喺出邊度發展佢哋想發展嘅嘢，咁所以即係我覺得當然我覺得教會係有一定嘅角色可以去即係支持佢哋啦，即係未必喺教會裏邊俾佢哋搞都唔緊要，但係喺背後點樣去持續地可以支持佢哋，即係無論係精神上或者屬靈上或者係金錢上，或者幫佢哋去做啲 marketing 或者帶啲客俾佢哋都好，咁而令到佢哋可以喺出邊成功做到佢哋或者揾到佢哋人生嘅照明，咁呢個我覺得教會其實可以即係參與多啲或者做多啲。喺另一個部分咧，就再深入少少啦，因為可能好多喺基督教信仰入邊嘅書籍咧，去到呢個位就點到即止嘅，因為最安全啊嘛，就係教會要做啲嘢，大家做啦，加油之後收埋，拜拜咁樣就完啦。但係你唔同喎，我記得喺8個訪問嘅對象當中咧，有一個好重要嘅牧者啦，都成為咗個訪問嘅對象啦。咁佢其實喺成個轉型嘅過程當中咧，係遇困難嘅喎。你覺得佢遇困難嘅呢個少少嘅故事啦，一個案例啦，你覺得會唔會對其他教會都可以成為一個有少少似借鏡咁樣嘅方式咧？即係我第一個故事 Ripple 係嘛？係啊。佢就即係當然佢就其實係佢想轉型佢自己一間教會嘅即係佢想令到佢哋間教會都即係釋放到佢哋嘅資源啦，即係包括土地啦，即係空間啦，包括佢哋嘅人力啦。而佢喺教會裏邊建立咗一間餐廳嘅結果，即係餐廳再加一個共享空間同埋一個球場。咁佢就即係呢幾樣嘢咧。佢用咗幾多年先可以完成到呢個？我同佢同行咗都好多年㗎啦，由疫情前行到疫情後先做到出嚟嘅。咁但係我見到成件事就係即係嗰個 impact 係即係都幾明顯嘅，因為之前譬如大家可能都如果返教會嘅都會明白，即係教會其實年中有幾多個唔識陌生嘅人可以行得入嚟，或者即係認識到又入到嚟又可以留得低嘅咧，係可能一隻手半隻手都數唔晒嘅。但係咧，因為開咗營商而或者做到間餐廳啦，咁其實係咩人都入到嚟，即係譬如一啲講國語嘅人，或者一啲菲傭，又或者一啲基層清潔工，南亞裔、一家大細、老人家，即係咩人你哋想 reach嘅人，都會入到嚟呢間餐廳，或者嚟到呢個營商環境裏邊，參與喺裏邊又留低，又甚至可以同佢又產生咗一個對話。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佢擺咗好多時間精神去創造呢個 model 出嚟啦，或者個空間出嚟啦，其實都嗰個 impact 係好大。之後咧，我啱 mark 低另一樣，我覺得我好怕我唔記得嘅嘢，就係講緊有少少似牧者，當嗰個空間改變咗咧，佢牧養嘅方式都改變埋。喺個訪問當中啦，佢有講過話有一啲小朋友啦，喺樓上嘅嗰個足球場嗰度，即係教會樓上嗰個，本來係擺儲物嘅空間，變成一個足球場，大家喺度踢波，而父母終於可以喺個足球場下面嘅嗰一層揭一揭。其實可能對於一般嚟講，我哋對於牧養啊各方面都可能好 hardcore 嘅，即係覺得你呢15分鐘有冇親近神多啲啊咁樣。但係咧喺嗰個訪問當中咧，佢表達嘅係個媽媽可能只係想休息15分鐘多少少，其實對佢嚟講就已經係好珍貴嘅啦。所以一個空間，成個教會空間嘅改變咧，連牧養嘅方式都會改變嘅喎。你有冇一啲分享可以同大家講？
啊，即係其實都係頭先個 case 啦，即係譬如佢開始喺個廚房裏邊就請一啲基層嘅婦女幫手去，即係最簡單就係洗下碗啦，係嘛？或者喺度執頭執尾啦，又或者開始煮食啦，甚至沖咖啡啦。咁其實即係點解要搞咁多嘢咧？其實就係將呢件事或者將教會呢樣嘢咧，係可以同個社區或者同嗰啲人係有個近啲嘅距離嘅，冇咁拒人於門外係嘛？而佢哋又可以參與喺我哋嗰個文化裏面，而且係好自然嘅，我嚟翻工其實都係翻教會。係啊，即係唔會話係咪教會教唔教會啦，而係即係大家一齊去做緊呢樣嘢咯。咁所以我覺得，因為我其實書裏邊有講一啲叫即係由釋放咗資源之後咧，我哋會可以產生一啲叫使命嘅項目啦。咁使命項目就係即係我哋 create 一啲 project 出嚟，去等我哋啲弟兄姊妹同社區入邊一啲人可以彼此一齊去連結、去參與、去做一齊去 co-create 一齊去共同創造一啲嘢出嚟咯。咁呢啲我就係叫使命項目啦。咁如果再進一步咧，就係使命營商啦。即係好似我哋在座都有一位後生仔啦，咁佢都係做咗好多年嘅使命營商，超過7年啦，8年，係啦。咁佢而家就翻咗去讀神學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即係都係即係同我哋以往即係 one dimension 嘅教會，即係教會就係純粹係星期日崇拜，即係主日崇拜，而其實教會嗰個層次感或者嗰個唔同嘅即係處理方式啦，其實可以好豐富嘅。之後咧，我雖然你都喺一開始就同我講話唔好問啲太尖鋭嘅問題啦，咁我都好努力咁修飾得唔好咁尖鋭。越問越複雜啊！係我問埋條最複雜嘅。喺成個你嘅思想體系當中啦，見到其實教會咧嗰條線啊，慢慢變得有啲模糊。個模糊嘅意思即係咩咧？就係、如果你係做一間餐廳，以佢嘅例子，佢嘅例子係可能係朝頭早嘅餐廳，但係咧可能過咗某個時間咧，佢要舉行主日嘅崇拜。有陣時咧，有啲非信徒食下嘢，都會問下佢信耶穌睇唔睇得星座啊？信耶穌點睇分手啊？咁樣，佢咧就好似將宣教嘅營業時間拉長咗好多，就好似原來未必係嗰一個禮拜日你翻到嚟，你就要信耶穌啦。而係可能你食咗5碗公仔麵之後咧，佢開始覺得唔係喎，耶穌離我都唔係咁遠嘅啫喎。咁我嘅問題係，咁其實教會同營商宣教嘅空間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即係教會其實而家喺香港有冇位置嘅咧？咁唔係嘅話，我開餐廳都係教會啦，我度度都係教會啦，佢都可能有個咁樣嘅狀態。咁教會喺香港其實係乜嘢咧？咁呢個都係一個複雜啲嘅問題嘅，因為即係最難係呢條㗎啦，牽涉即係我哋嘅教會觀嘅問題啦。咁即係睇下你係即係點樣睇教會啦。咁如果你話我哋返咗教會幾廿年嗰啲，即係我哋由細到大都覺得教會係即係我哋要去嗰度㗎嘛，我哋會入去嗰個 building 裏邊嗰個單位或者嗰個建築物裏邊崇拜，咁呢個就係返教會啦。咁但係其實教會大家都知嘅，教會其實係啲人啊嘛，係咪？咁所以亦都唔係個 building。咁而疫情已經打破咗呢樣嘢啦，因為我哋冇 building，其實都可以聚到會嘅。咁我哋都唔使個建築物，都係已經我哋總之網上已經係教會啦，係咪？咁所以其實即係教會嘅定義其實係乜嘢咧？咁呢個就我就會話，不如大家可以睇翻新約聖經，即係使徒行傳。即係裏邊，即係佢哋點樣去用，即係 run 佢哋，即係彼得啊、保羅啊等等，即係初代教會佢哋點樣行。咁我呢個可能即係我哋都要即係再即係要反思一下咯。因為呢個都係我哋身上學到好重要嘅嘢，就係個拉力同埋個推力唔同。
咗。以前可能講緊教會係拉啲人翻去，不停拉啲人翻去，但係由疫情到而家出現嗰情況就係、你喺教會可能得到啟蒙，甚至被裝備，但係你係可以攞住呢啲嘢走到唔同嘅地方嘅。咁而家其實好多人都講，即係其實疫情其實打破咗呢樣嘢，因為以往我哋覺得啲人要 come 啦，要嚟啦，要翻嚟到我哋教會裏邊啦。咁但係調翻轉，其實疫情就係令到我哋去，因為我哋翻唔到嚟，閂咗門，關咗門，係咪 lock down 咗？我哋要去派啲口罩啊，派啲物資俾佢哋啊。咁同埋我哋開始即係有啲概念就係話，我哋要將教會帶到去人群當中。譬如我哋有啲人係做 gym 嘅，咁我哋就將教會帶去嗰個 gym 入邊，我哋去嗰度去建立一啲群體，同佢哋一齊做 gym。又或者有啲人喺個畫廊度，即係喺嗰度活動嘅，咁我哋將教會帶到去佢哋當中，或者喺寫字樓，我哋將教會帶到我哋寫字樓當中。咁呢個係一個高嘅，即係要去嘅。咁當然可以又嚟又去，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個張力嚟嘅。我問埋最後呢個問題咧，就邀請神秘嘉賓一齊傾下偈咁樣啦。好啊，冇錯，凳都擔好埋俾你㗎啦，真係你係要出嚟㗎啦咁樣。我想問咧就係、其實咧喺呢8個訪問嘅故事入邊咧，我好體驗到你一種好憐憫嘅心腸，即係都唔係擦你鞋，但係都真係要擦下你鞋。因為其實入邊咧有一啲人咧嘅背景啦，又或者佢喺呢個世界上嘅明星啦，比較複雜啲，唔係好壞就係複雜，就係、不一樣啲，就係、好有主見，或者過分有主見，又或者特別有自己做嘢嘅方式。而我相信咧，你同佢哋同行一段時間咧，從來都唔容易嘅。我其實想請教你一樣嘢就係、你唔放棄呢啲特殊生命嘅原因係乜嘢？點解就算嗰個人可能人人都講佢哇呢個麻麻地喎，band 你小心啲佢喎，但係我見你咧都係好不辭勞苦咁樣咧，就算係到今日啦，你都係定期去見佢哋啦，鼓勵下佢哋做唔同類嘅 business 啦，包括我啦。其實你嗰個心係點樣嘅？其實我哋即係其實揀咗8個故事或者8個人物出嚟啦。咁其實即係每一個都唔係即係好完美嘅即係佢哋個故事亦都唔會話有一個好嘅 ending 嘅。其實有啲都係喺一個過程裏邊，或者佢仲係好 struggle 緊，有好多問題，或者嗰啲問題仲未解決。即係其中有特別係有3兩個啦，即係都係即係硬硬撐撐，或者你見到佢可能話都覺得呢條友都即係想點嘅，或者佢仲未搞掂佢自己生命嘅。咁即係教會其實就係要面對呢啲人咯，即係作為教會係咪先？咁呢啲就係耶穌要我哋去關懷嘅啲人啊嘛。咁所以其實無論佢哋生命係點，無論佢哋即係去到邊個位，其實我哋都要去即係繼續去包容佢哋，同佢哋同行。咁即係亦都唔可以，即係亦都唔需要話俾太多壓力去 expect 佢哋去改變。即係總之就係、即係神都係一路同你行到尾咁樣咯。咁所以我都唔覺得即係我覺得神喺佢哋生命係即係其實每一個都係做緊好多嘢嘅。咁所以佢哋係絕對有好多希望、好多盼望喺佢哋生命裏邊。咁而可能去到而家呢一刻係未行到某一個位嘅啫。咁所以都唔緊要嘅，我覺得。明白。喺呢個時刻咧，我想邀請工作人員幫我加張凳。咁啊，呢個時刻咧，我哋咧會邀請一個好重要嘅受訪者啦。咁佢絕對唔係岩殘嗰個，佢係屬於家庭背景比較顯赫嘅嗰一個。係啊。可唔可以喺你準備嘅時候，我講少少3言2語我自己嘅感受啦，喺參與呢本書。咁咧喺參與呢本書入邊咧，我點解特登話阿 Ben 唔放棄呢一班人咧？我覺得教會好得意，你唔聽話，佢管治有困難，有陣時真係冇咁受歡迎嘅。
但係神我覺得係幽默嘅，正正就因為佢岩殘，所以有啲嘢係佢哋先做到。正正就因為佢諗嘢有啲唔同，所以有一啲舊方法佢就係唔用。正正佢就有啲神聖嘅不滿足，所以佢會有啲反共，佢會覺得我點解要用 A 嘅方法，我唔用 B 嘅方法。所以呢一班人去聚成一個信仰嘅群體，即係你混雜咗嘅呢個群體咯。我始終相信喺唔同嘅時刻，佢都會有唔同嘅發光發亮嘅時刻，而佢哋到今日其實都係做緊。咁可唔可以邀請阿 Ben 咧介紹下你身邊呢位家族背景顯赫嘅？呢個係最唔岩殘嗰位，呢個係最麻煩嗰個。因為你係幾多代木幾多代啊？木二代啊？唔係3、4代嗰啲木二代嚟嘅，知唔知咩木二代？咁但係其實呢4個字即係可能就咁講，其實裏面係咩咧，都冇乜好深化啊，或者好容易就會諗咗係個宣教啊，我可能喺外地就可以做啦咁樣。咁但係原來擺喺香港呢個 background 裏面，我哋帶住使命去到經營一個空間，咁都原來係可以一個去到思想多啲嘅一個方向啦。咁所以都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都好好嘅 concept 咯。但係阿 Ben 啱啱都講緊一個狀態，就係好似喺 Covid 完咗之後，經歷咗再幾年咧，呢類型嘅空間咧，佢生活嘅嗰個空間收窄咗，你有冇呢種咁嘅感覺？我如果因為我本身就一個餐廳嘅 background 啦，咁餐飲業呢幾年都係個狀況係唔係淨係即係喺教會界嘅裏面咯，我諗係成個整體嘅環境都係有唔同咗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做呢一個方向其實倒翻轉係一個幾好俾我哋去到敏感個市場或者成個香港而家個社會實際係點嘅一個處境咯。咁所以我諗其實就係跟住個時勢去到彈性咁樣變咯。即係我諗我哋同一般傳統堂會嘅最大分別就係我哋可以比較彈性啲，我哋可以有面對唔同嘅情況。我未必夠膽講話係而家係咪就話好差咧？我只能夠講係唔同咗咯，即係成個環境，無論係餐飲啦，或者係用一種空間轉化嘅形式啦，我相信都幾明顯嘅唔同啊！即係同我自己開餐廳都開咗8年啦，咁樣即係8年前同今日即係已經係可能轉咗幾轉添啊！即係所以我諗對於我嚟講就反而係一個學習，就係點樣可以跟隨個社會嘅節奏啦，即係唔係我哋淨係我們在這裏真好咁樣，我哋自己繼續喺度圍內圍爐，而係我哋真係同個社會有接觸，保持嗰個公共性。我好認同呢個㗎。因為都係阿 Ben 去講嘅，就係到而家咧，如果有教會同佢講話想轉做咖啡店或者餐廳，阿 Ben 未必係好似覺得喂你做啦咁樣。阿 Ben 你會唔會都有呢個咁嘅感覺，就係覺得教會唔係話其他人做得到或者做得好，你就照得嘅，你要接下地氣，了解下你社區真正嘅需要，會唔會都有呢個部分咧？冇錯，即係我話釋放資源啦，咁要睇翻你有啲咩資源。即係睇下你，譬如你嗰個環境啦，教會嘅 location 喺邊個位置、地理位置啦，睇埋啲人啦，有啲咩人喺你手啦，咁成件事係要回應嗰個環境，即係現場嗰個 part，我哋叫 contextual， 即係 contextualization， 即係回應嗰個場景咯。咁呢個係最重要咯，同埋嗰個即係而家個社會，譬如早2年係疫情，咁而家唔係啦，咁可能個做法又好唔同嘅，咁所以就未必個個都要做餐廳嘅。不過即係餐廳個好處咧，即係就係啲人可以入到嚟，又可以留得低，又可以即係坐得耐咁樣嚇。咁但係另外嗰啲營商就未必係。就誠如你一路講，就係呢本書嘅訪問故事咧，有陣時都仍然在途中啊！我想問你，見到呢一位曾經嘅餐廳老闆之後，佢走咗去神學嘅路上，其實你嘅感覺係點嘅？我諗都係一個新嘅 season 咯，即係新嘅季節咯。咁所以即係神又帶佢去，即係開拓一啲新嘢，係咪？咁未必係教會牧師，可能係一啲新潮啲嘅牧師咧，係咪？將來可能或者一啲職場嘅一啲新模式，大家都唔知嘅，即係過多幾年個教會嘅發展可能都唔同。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有啲新嘅改變，其實都係好事嘅。
好啊，可能 Q&A， 大家睇下有冇啲問題開放俾係啊，開放俾大家，可以大家傾如果有啲傾咁樣。咩嘢想問咧，就歡迎大家可以即係舉手問下我哋。有冇啊？係咁啲問題啦，見你個人咁精靈，都聽咗好幾場。嗱，一人問一條，咁啊好放工咯。我邀請你先啦，你冇問題問。Amy，咁我都分享少少啦。咁其實我一開始創業咧，其實係當時咧教會咧，佢就話啊，反正我都閂門啦，不如攞嚟俾你做 studio 啦。咁所以其實我係咁樣開始去創業。即係教會係咩啊？關門教會開，因為教會唔開嘛，咁佢就話不如你用教會嘅地方俾你用，俾俾你用。係哦，咁好啊！咁所以其實我係咁樣去開始我嘅創業嘅。即係你將你個 studio 擺入教會啊？係。哇，咁咁犀利！係啦，嗰陣時個教會其實就真係個牧師咁啱有感動。咁其實咧，其後咧，我啲客人咧上嚟買嘢咧，就開始見到，咦，教會同我想象中唔係咁樣樣喎，因為我嗰間係西人教會嚟嘅，係一間 bilingual 嘅 church 喺長沙灣。咁嗰陣時佢哋就會好奇啦。咁其實又咁啱 combine 我之前喺 Angel 做嘢，其實知道社會嘅痛點就係單親媽媽可能喺內地來港單親啊，佢哋其實最難釋放佢哋去做嘢咧，其實就係睇唔到小朋友。咁教會又有地方喎，都叫埋佢哋嚟做功課啦。咁啊一路做嘢，一路就睇住小朋友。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即係一路聽你哋嘅分享，其實你教會其實可以好 creative，都即係我覺得係可以有好多能夠運用嘅空間嘅。咁其實我都好想問下，即係喺呢個新嘅發展啦。咁其實即係好似有好多新興嘅 business 或者 slasher 啦。咁其實我覺得究竟呢個使命藍圖或者係使命嘅空間點樣去釋放，可以幫到呢啲年青人可以開展？即係你有冇多啲 ideas 或者 perspective 可以 share 下？係啊，其實我哋都係希望鼓勵，即係教會能夠參與啦，同埋即係教會其實即係譬如你教會有100個人，其實嗰100個人有好多隱藏嘅或者埋咗喺地底嘅一啲資源或者一啲恩賜未攞到出嚟，或者大家唔知嘅。咁其實點樣可以發掘到佢哋出嚟，而又好似你咁好有創意地可以去將佢哋即係擺到埋一齊，或者去建立到一啲即係所謂使命嘅project 啦，即係一啲項目啦，使命項目啦。咁而又可以影響到嗰個社區嘅。咁呢個其實我哋就係希望即係透過呢本書咧，去推動教會啦，即係去即係釋放咗呢啲嘢出嚟啦，而又可以造就到我哋一啲即係年青人去參與入面。我想補充一個資訊咧俾大家咧，頭先呢位姊妹咧話啊，其實咧有冇啲咩 idea，即係可以俾我哋知多啲咧？除咗其實今日咧阿 Ben 同埋阿峰佢哋嚟咧，其實就係做緊呢一樣嘢，即係想讓多啲人去即係思考呢一個嘅題目同埋可能性。咁並且咧，我知道阿 Ben 咧同阿 Sunny 佢哋好好嘅。咁入邊嗰啲8個故事咧，其實佢哋唔單止寫咗出嚟，並且咧佢哋係好樂意咧。如果即係電視機旁邊後邊嘅朋友係啦，如果你哋覺得我都好想我喺教會入邊咧邀請到佢哋嚟去現身說法係啦，咁甚至乎係啦嗰8個故事入邊，我特別想即係知道某一個故事係啦。咁阿 Ben 佢好好啦，佢話我哋都好樂意即係帶埋嗰個故事嘅主人翁。去讓真人見證係啦，去到你嘅教會係啦，咁所以咧即係 take my words 係啦，係真嘅係啦，咁啊可以聯絡翻阿 Ben 佢哋係好樂意咧去你嘅教會咧去即係分享佢哋嗰個嘅見證咁樣咯。冇錯。係啊，正確。最後一條，同嗰條我嘅，你問好。多謝你哋分享啦！我想問下咧，如果一間教會咧，佢想改革，但係 no idea 嘅，即係零嘅，咁你哋咧會去
跟住間教會去行，定還是係會 propose 更多唔同嘅可能性俾佢哋，或者有啲乜嘢街到佢哋又接受到咧？係啦，因為我好想知好多教會其實唔肯改噶嘛，上次我都有聽過你講係啦，改完等於冇改噶嘛咁樣，咁所以喺呢啲方面咁又點樣可以合作到咧？唔該。你靚仔啲，你答。我好尖鋭㗎，好難教喎唔好叫佢轉人啊！你唔好做啦，趕走佢啦咁樣，都唔肯變嘅咁，我答呢啲啊。咁可能要同佢哋有啲對話啦，即係理解佢哋即係嘅歷史啊，或者佢哋嗰個環境，即係現場環境係點樣啊？咁而睇下佢哋可以點樣改變咯。不過即係講到尾就係成件事都係嗰個文化或者嗰啲人，即係要即係可能揾翻佢哋嘅使命咯。因為我不嬲都講就係、神嘅使命，即係拉丁文叫 Missio Dei 啦，即係我哋要將即係 Missio Dei 擺翻喺，即係譬如擺翻我哋個空間裏邊，或者擺翻我哋嘅人，我哋啲人裏邊，咁而點樣去即係由個使命去推動佢哋去改變咯。咁呢個就比較抽象少少，但係即係當然同佢哋埋身去傾偈就可以理解多啲咯。咁當然啦，我哋亦都有少少覺得係教會如果要改變都係好難嘅，即係尤其是啲比較有歷史啊、大教會啊，係咪？咁咧就係有排傾完一大輪，都係好嘥時間，又改變唔到嘅。咁所以有一啲咧就即係譬如我哋裏邊有兩個故事咧，其實佢哋都係喺出邊。即係自己建立咗一啲群體，然之後再反攻，然之後再反攻翻教會，咁就冇咁激。不過即係佢哋就即係啲離咗堂嘅年青人就開始即係建立咗一啲群體喺出邊，咁佢哋就即係自己有啲新嘅聚會模式咯，或者我哋叫做所謂 fresh expressions 一啲即係新形態嘅一啲即係所謂都係叫教會或者群體啦咁樣。咁所以嗰種做法就容易好多，因為你唔使改變嗰個舊皮袋，即係新酒就去咗個新皮袋嗰度，咁舊酒咪留翻喺舊皮袋咯。即係如果你想改個舊皮袋咧，又要改埋啲舊酒，所以都幾難嘅其實。啱唔啱先？係啊。Thank you 阿 Ben 精彩嘅回覆同埋解。多謝大家 Thank you 我哋嘅神秘嘉賓。多謝邊個哋 Thank you Tim，多謝大家俾個機會我哋喺呢度傾偈啦。咁當然好歡迎大家揾阿 Ben 簽名啦。咁我就要揾我家姐食飯啦。所以有機會下次見。Thank you。